sorry，啱啱因為我以為聽電話啦，咁係啦，兩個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仲要拆埋呢個啦，個盒啦，個盒係13蚊，好抵，超抵嘅。我覺得抵得，但唔知你哋覺唔覺得呢？咁因為我係第一次買呢啲盒啦，本身想買個禮物盒，但係咦，我諗到喎，咁樣話咁細個禮物盒點裝到我啲 MT？ 因為我啲櫃桶滿晒啦。睇入邊有咩先？哇！入邊有一張呢啲 Hello Kitty 嘅卡片啊，咁就係咁嘅。睇唔睇到啊 ？focus 得唔係幾清楚。咦？有乜鬼啊？咁大個啦，我隻手咁大，咁佢個盒就咁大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擺啲 MT 落去啦，包啦，咁係，咁咧應該好快滿㗎啦。咦，等下先啊，唔好意思。呀！咁啦，咁呢就可以擺個福包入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咦？點解好似 focus 得唔清楚咁嘅？可能佢太多。focus 得好好啦，咁係啦。咁真係好靚啊！真係真心嘅呢個盒，真係我真係覺得好靚。咁遲啲可能會裝埋啲分裝卡入去啦。咁呢，我就環保啦，咁呢個可以攞嚟整嘢啦，咁啦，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下集再見。咁呢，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